家收睇警讯，我就系你嘅节目主持人龙威。事不宜迟，即刻为大家送上第一单猛料。最近有好多阿婆打电话嚟投诉，话一个骗徒专呃佢哋啲钱。究竟边个咁无良，专呃啲又老又可怜又巢皮又剩阿婆钱呢？我即刻大家追击一下。阿婆，可唔可以帮下手啊？做咩啊？冇，我想上车攞翻啲嘢，你可唔可以帮我睇住啲货呢？咩嚟噶？系咪犯法噶？我见呢排咁嘅时势，咪入定批废咯。废？冇错，系废。啊，我啱啱有个板喺度，你睇下，呢个废系生活喺瑞士山区嘅善长人中度捐出嚟噶。佢哋呼吸嘅空气冇污染，冇添加。你睇下佢哋肺入边几干净，爱嚟移植就真系顶呱呱噶。咁咪好贵？系贵噶，不过我识人攞，一打都唔使100万。嗱，转个手卖出去，起码赚3-5-7百万噶。咁好搵？系啊，阿婆你咪有兴趣咧？如果你有兴趣，我同你一人一半啦，50万啫嘛。我呢轮真系赚到够啦，我真系好想俾人赚下。50万咁多？唔多噶啦。谂下赚几百万噃？咦，呢啲咪瑞士山区费？呢位小姐你真系识货啊！梗系啦，我空姐嚟噶噃。空姐真系空姐啊！啊，如果呢位空姐有兴趣的话，不如我同你 share 啊，我唔同佢一齐啦。好，等阵，我要。阿婆，你真系要？嗯。冇计啦，唯有让俾你，真系可惜。哈哈，我又飞啦。但系我冇咁多钱啊，真喎！哦，唔紧要，我可以同你去揿噶嘛。你真系好人啊！我哋行啦。嗰边银行啊，你见得未啊？嗱，慢慢行，我好慢噶。慢慢行啊吓。哟！如果各位市民有刚才嗰个扑街嘅资料，记得打电话通知我哋。事不宜迟，马上同你截击第二单猛料。听讲最近喺扯旗山顶，经常性有批无知之徒喺度扯旗，我即刻带大家去直击下，睇下佢扯得有几高有几行。希望我都唔好俾佢感染到，扯埋一份啦。